弟兄姊妹早晨，返到嚟教會好興奮係咪啊？阿門！大家一齊敬拜神係咪好興奮嘅事啊？阿們，好興奮啊！我嚟到嘅時候咧，感覺到真係好興奮啊！今日咧真係要再一次咧恭賀何牧師，同埋咧同樣我都恭喜阿黎牧師嚇，更加係恭喜教會。阿門，阿門係啊！祝賀咧阿何牧師咧下個禮拜榮升咧。叫唔叫榮升啊？係啊，堂主任啦，同樣地咧，我都恭賀咧黎牧師咧覓得傳人啦，阿門！更加要恭賀教會，我諗呢一個咧確實係咧神主榮耀福音其中一件大事，並且咧係成個基督身體嘅好事，因為教會認出佢嘅牧者，阿門！教會揾到佢嘅牧人，而咧下個禮拜要喺咧眾人面前咧嚟到去見證呢件事情。阿門！正如咧頭先姊妹所分享嘅經文，何牧師所分享嘅經文，耶和華以勒 ，Amen，Amen。Amen。透過見證，透過呢啲事，我哋知道上帝喺我哋生命裏邊一定預備足夠俾我哋。阿門！雖然今日嘅講題唔係講呢樣嘢，但係好確信你嚟到神面前嘅時候，你必須要信佢，並且去信，你信佢會賞賜嗰啲尋求佢嘅人嘅。當神見到你嘅時候，佢喺你生命裏面必有預備。所以不管你今日嘅問題係啲咩都好，我哋確信上帝一定會賜福俾你。阿門，阿門。同側邊講，神有預備俾你嘅。再次多謝教會，多謝何牧師嘅邀請，預備咗我今日咧喺呢度。哎呀，我個講台唔好意思啊，初到貴境唔係好慣啊，多多包涵，冇乜嘢事嘅。今日咧辛苦晒，唔該晒何牧師。得。今日講嘅講題咧係叫做把口啷個油嚇。從雅各書第3章去睇嘅。所謂啷個油其實好直接嘅啫。我好想咧帶出一個意思，呢個啷個油咧唔係講話我哋講説話油腔滑調嗰種嚇。冇嗰樣嘢就讚嗰樣咁嚇。而家好多時候我哋好興咁嘅文化嘅。總之讚下先啦咁。而家確實咧係講緊咧我哋嘅言語，我哋嘅嘴唇被聖靈嘅膏油膏抹啊！阿門。阿門係講緊咧，其實我哋整個人嘅輪廓咧係透過我哋嘅説話彰顯同埋表達出嚟嘅嚇。兩個比較極端嘅例子啊，我哋見到咧某啲人嘅樣子咧，我哋睇落嚟咧係應該咧佢把聲係咁嘅，但係當佢開聲講嘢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咦佢把聲同佢嘅樣唔係好配合嘅喎，會唔會有啲咁嘅情況㗎？有時都會㗎，或者倒轉頭嘅嚇。我當自己係年青啲嘅一代啦，我睇動漫嘅嚇 ，OK 嚇，日本動漫有聲優㗎嘛嚇，聲優咧淨係扮把聲嘅啫，但係冇樣睇嘅。但係最近年啦，啲聲優都明星咁噶啦。如果你明白，啲後生仔咧都好膜拜啲聲優噶啦，佢哋唔出樣嘅，就係得把聲，但係好多啲好靚聲嘅，你想像佢咁嘅樣，想像佢咁嘅人。但係咧，你發覺我完全唔同。當然咧，我哋加諸咗自己好多幻想。我想表達嘅就係咧，我哋嘅言語、我哋嘅舌頭、我哋嘅談吐，唔單止係我哋聲線咁簡單，更加咧透過我哋嘅談吐，係表達緊整個人內在生命嘅輪廓係點樣樣嘅嚇。你嘅思維係點？你嘅語氣係點？你嘅快慢緩速係點？其實咧就彰顯緊你內在嘅人嘅。而我哋確信一樣嘢。我哋內在嘅人嘅轉變，唔係咧淨係出邊咧去學講嘢咁，我哋受訓練，我哋學過講嘢嘅，例如所謂發音，或者倒轉頭輔導都要學點樣問問題、講嘢，係超過咁啊！而係咧，我哋咧內裏邊，我哋俾上帝嘅靈充滿。第一，我哋要重生，破除我哋生命嘅咒詛，我哋就會講到好。阿門。阿門，所以咧嗱，成個信息就係講呢種嘢噶啦。我哋睇第3章開始係雅各書，第3章咧係講到咧係言語。聖經裏邊咧比較少嘅部分，我下一章係咪要自己去撳啊？或者我講下一章咁啊？唔該晒。
雅各書第3章咧，係其中一個長篇幅嘅講到我哋舌頭係講咩。當然咧，箴言裏邊咧唔同段落嘅言語嚇，裏邊講到舌頭。耶穌咧都同樣地講到咧，我哋嘴裏邊同埋我哋心嘅關係。即係雅各書咧，我先講講少少嘅 background 先。點解講舌頭係其中好重要嘅嘢咧？大家都覺得喺新約裏邊最早成書咧，應該咧就係書卷，係雅各書啦。而同樣地咧，係耶穌嘅弟弟寫嘅。而更加一樣嘢，我哋知道呢個雅各耶穌弟弟係早期教會嘅領袖。當改教嘅時候，馬丁路德咧佢稱早期嘅馬丁路德稱雅各書為稻草書信噶嘛。意思咧就係咧，佢覺得如果因信稱義，因為雅各書係講好多行為嘅嚇。雅各書1章第27節咧，就係成個雅各書可以叫做話個總綱。佢就係如果咧一個人自認為虔誠，唔勒住自己嘅舌頭，同埋唔看顧喺患難中嘅孤兒寡婦咧，佢就話呢個虔誠係假嘅嗱。所以馬丁路德咁樣聽落去就初頭佢覺得，喂，好似全部都講行為嘅喎，但係當時候神俾嘅啟示係因乜嘢稱義啊？因信稱義嘛。所以佢初頭嘅時候好難咧俾個權威性嘅書卷，但係後期咧佢接納咗啦。佢發現咧佢能夠咧配合得到就係我哋有嘅行為唔係叫我哋稱義，而係咧我哋因信心而嚟得救嘅果子嚟嘅嚇。我哋喺神面前稱義係憑信心，但係喺人面前稱義咧係憑乜嘢啊？就憑你嘅生命咯。係，你可以日日話我係基督徒噶，但係神知道啫嘛。你側邊嘅同事唔知，家人唔知，朋友唔知，咁你話自己基督徒，你喺佢面前咧，你就稱唔到義啦。佢唔覺得你係基督徒啦嚇。咁所以雅各書咧係好強調行為，而其中一個咧喺反覆咧喺書卷裏邊啦講到嘅就係舌頭。所以1章嗰度講到，第3章咧就講好多，大家都好熟悉嘅。我同大家都好快咧去睇一睇3章第1節。3章第1節講啲咩咧？佢話我哋弟兄啊係乜嘢啊？唔要許多人嗰度做教師，因為你哋知道我哋做教師嘅係要接受更嚴厲嘅審判。嗱，點解佢要提到一樣嘢？因為當時有個教會嘅背景，佢哋唔係再興聚集噶啦。佢哋因為被逼迫嘅時候咧，聚唔到嘛，佢哋要分散啦。分散嘅時候，試想像如果冇牧師啦，又上唔到網啦，又冇地點聚會啦，咁點樣教會可以成教會啊？所以佢哋就訓練好多領袖去做教師咯。而更加提嗰啲做教師嘅人啊，你唔好淨係上台講嘢啊，就即係廿文廿武咁啊。所以嗱，我哋呢啲咧，即係你哋可以哈利路亞先嚇，我哋就係先受審判先。佢話你哋嘅生命啊，喺台下邊唔同環境啊，都要顯出嗰個神嘅恩典嚟。而第2節咧提一樣嘢，佢話原來，哇！呢個原來係真係好大安慰嚇。佢話嗱，你要受審判，但係佢話即係咁講，原來咧許多人喺好多事上邊都有過失。如果有人言語上冇過失，佢就係完全人，也能勒住自己嘅舌頭。我哋好中意細個嘅時候問人一個問題啊嘛，邊個未曾講過大話㗎？舉手啊咁樣嚇。咁我哋就知道舉手嗰個咧就應該咧應該都係講緊大話啦。有呢度又講緊乜嘢嘢咧？佢話人大部分人好多人喺言語裏面都有過失啊。過失咧就唔係一個刻意嘅錯。佢話過失係 stumble 即係棘親。例如咧，上次我記得我行落嚟呢度棘親，我就唔係刻意自己撲低嘅，係你講咗嘅時候發覺，哎呀，弊啦，有時經常都話係潑出去嘅水嘛，講咗句説話，同老婆鬧交，哎呀，講咗，我有2個女都係我同咁樣鬧個女，我發覺，哎呀，好似講得太盡啦。同弟兄姊妹講啲説話，我牧咗會將近25年，我有好多説話，我回頭嘅時候發覺，其實我唔應該講，但係我發覺嗰陣時可能意氣風發，可能自己咧實在年青啦，過失。佢話如果冇過失就完全人啦。佢表達咩？
佢表達嘅一個安慰，我哋每一個人都喺話語上邊曾經有過失嘅。佢講呢個安慰就同我哋提出解決嘅答案。嗱，下邊有幅圖啊，大家認得佢嚇。我哋有段時間稱佢為事頭婆啊嘛。阿事頭婆稱咧佢掌權作王佢英國嘅體制裏邊啦，做皇后嘅大概70年裏邊咧，大家都覺得佢領導得好好。同埋咧喺國家內外都冇乜麻煩嘅事，喺啱嘅時候佢就出現，啱嘅時候佢講嘢，佢憶述翻咧佢自己嘅喺好多嘅時候説話嘅原則，呢個就係原則啦。No complain, no explain，即係話咧佢屋企發生乜嘢事，周圍官員皇室發生咩事，佢唔會公開行出嚟，佢指罵自己人，佢嘅仔女，佢嘅皇室咁。我哋冇聽過啊，印象中冇啊。同人哋去發一個命令，佢決定咗一樣嘢嘅時候咧，佢都唔同你解釋嘅。佢講咗就講咗，你點樣講都好，佢唔會翻轉頭咧嚟話嗱，我咁其實咁嗱，佢唔係一個咁嘅風格。大家就覺得佢喺話語嘅裏邊咧係好能夠掌控啊。而我哋知道其實佢都係基督徒啊。每年當時有聖誕節喺嗰棵聖誕樹喺度講話噶嘛，好多時好似牧師咁樣咧，用聖經經文勸勉整個佢哋英聯邦係佢哋英聯邦嘅嗰啲子民咧點樣去仰望上帝啊咁樣。所以咧呢度咧一個例子，亦都係3節，我哋繼續睇，佢就講到咧言語嘅力量，佢話其實好重要啊！我哋知道我哋講説話。我哋不論覺得自己係乜嘢身份嘅人唔係好話我喺間公司嘅領導，或者係主任牧師，或者係小組組長。頭先提到我哋作為父母好我作為仔女好，我個爸爸咧已經93歲啦有好多自己嘅性格，好似細路仔咁出咗嚟嘅，令到咧我哋心咧都好即係五味架翻騰咁嘅意思嚇，但係我都要好控制自己嘅言語啊！喺呢度有描述到咧，言語係乜嘢？好容易明白啊！佢話咧，我哋如果能夠把嘴環放喺馬嘴裏邊，佢就順服啦，能夠控制佢全身。佢話如果船隻雖然大大被強風猛吹，用少少嘅舵就可以隨着舵嘅意思，佢就描述到舌頭嘅力量。雖然喺成個身體各個器官裏邊好似係少咁我哋知道最大器官係皮膚另外嘅就係舌頭啊。佢話雖然係少，但係原來咧控制到全身。後邊嗰幅圖，大家好明顯能夠知道啦我哋香港人中意跑馬嘅，可能咧有閒選嘅嗰個輪子都好容易。佢更加後邊咧描述到乜嘢？佢話同樣第5節，舌頭係小嘅肢體，卻能夠說大嘅話，大就唔係謊話係 compare with 小佢就表示緊佢能夠引導嘅能力。佢話睇下最小嘅火能夠點燃最大嘅樹木，舌頭係火，在魄體中係不義嘅世界，能玷污全身，亦都能燒毀生命嘅輪子，而且佢係被地獄嘅火點燃。各類嘅走獸、飛禽、爬蟲、水族，本來可以制服，也已經被人制服了，唯獨舌頭係點？沒有人能制服，是永不靜止嘅邪惡，充滿了害死人嘅毒氣。哇！今日我出街嘅時候咧，有啲唔安樂。平時我屋企都有薄荷糖嘅，今日出嚟咧，發覺咦冇薄荷糖。喺嗰邊商場咧又揾唔到7粉。因為要講嘢咧，我自己都有啲 aware， 都唔想影響別人啦。我唔知道係點啊，因為自己問到㗎，有啲唔安樂啦。但係佢呢度講嘅唔係我嘅口氣喎，佢係講緊咧，我哋帶出嚟嘅破壞嘅咩？如果我哋套用喺呢度嘅時候，佢話最小嘅火可以點燃最大嘅樹林，個破壞力啊！今年年頭2025年1月，唔該晒，加州洛杉磯大火，我哋知道燒咗個幾月個結果就係翻嚟將近30人喪生，20萬人要遷徙並且18萬間房我哋啱啱尋日7月中爆炸拆炸彈，話有18棟6000人要遷徙。佢呢度係18萬間屋
係冇咗。並且咧燒毀嘅地方係點咧？我港島人啊，有3個港島嘅面積咁大啊！啲人要查啲火災點樣起嘅，邊查得到啊？消防員嘅就話應該有人唔小心啦，係啊，少少嘅火我哋俗語咯，少少嘅火可以燎原啊嘛。唔知呢個咪啱啱開始個 stumble 咯，失足咯，係無意嘅咯，但係無意嘅都會燒成咁啊！咁樣應用，下個禮拜何牧師做主嘅牧師，你想摧毀佢好簡單，你想摧毀佢嘅帶領好簡單嘅咋，係啊，就係、哎呀，好似有一日唔覺意見到何牧師唔知做啲乜嘢，總之係好唔覺意講啲你都覺得好唔覺意唔好嘅嘢，係啊，可能好唔覺意，全部都好唔覺意嘅啫。慢慢就滲下，一個人、2個人、3個人，因為大家都唔係好 sure 啊嘛，都唔係好覺意啊嘛。而呢度亦都正係用我哋舌頭嚇。當然我哋今日咧唔係講gossiping 流言蜚語嗰類啦，但係都有影響喎。係少少嘅説話已經燒咗好多噶啦。有一次咧，下一章我聽個朋友喺一個機場，喺機場嘅時候咧，我哋將要 check in 嘅時候。咁佢見佢前邊有一個爸爸帶住個小朋友啦，佢哋可能一家去旅行咧，好幾個篋啊！咁個爸爸將啲篋拎晒上去啦。咁啊過咗關嘅時候咧，要將啲篋拎翻落嚟嘅時候咧，咁個細路仔就行喺前面。咁個爸爸咧好雞手鴨腳咁就叫：哎呀仔過嚟幫我手！個仔咧大概6、7歲到嘅，佢幫我手但係個仔咧冇乜反應2秒啫。跟住個阿爸咧就。哇！好多説話 X Y Z，有啲咧我哋聽到係覺得好摧毀個細路仔嘅自尊嘅説話咧，爆咗落咧呢個小朋友身上咧。而咧出奇嘅係咧，嗰個小朋友竟然冇反應喎！大庭廣眾俾阿爸鬧，但係佢冇反應。哇！我哋能夠想像咩咧？想像嘅唔能夠確定，但係能夠想像咧，就係應該個阿爸都唔係第一次咁鬧佢啦。而能夠想像咧，應該呢個仔咧已經麻木，並且咧每一次阿爸咁樣鬧佢，佢有個防衛機制咁。而嗰啲説話已經有防衛機制，已經入咗佢心，佢唔想再接受傷害啊嘛。並且喺公眾場合嘛，故此咧，我能夠想像得到呢個小朋友喺佢心裏邊佢點樣睇自己。喺心裏邊，佢之後咧係帶咗好多成年人重要人物嘅一啲嘅我哋叫做啦壓力啦、詆毀啦，喺佢生命嘅裏邊。所以啱啱嘅經文話生命嘅輪子係啊，呢個 wheel of life 咧，其實就係指緊咧好直接係講緊咧我哋人生嘅路徑。佢就係言語可以左右一個人生嘅路徑係點樣行嘅。聖經好多嘅地方講到言語嘅重要性，我冇喺呢度有一個經文，我哋知道喺箴言第25章11節嗰度話，一句合宜嘅説話就好似金蘋果落喺邊度啊？銀網子嗰度咧，其實個意思係乜嘢？意思咧係講緊咧，通常咧嗰啲君王喺宴會嘅時候咧，都會用一個好合宜嘅器具。銀器具上邊鑲金嘅，嚟到去咧獎勵啊，嚟到去咧獎勵自己嘅臣僕啊，而咁樣擺佢話咁喺宮廷裏邊有金器銀器就係匹配嗰個場合，並且帶嚟慷慨同埋咧仁慈啊。而我哋更加知道啊，另外一段聖經後邊會有嘅，箴言第18章21節話：生死喺乜嘢權下？舌頭啊！就好似啱啱所描述嗰個小朋友嘅情況咯，你想嗰個人沮喪，你想嗰個人絕望，你唔需要做好多嘢噶，你鬧佢啦，你同佢講你冇希望啦，你同佢講咧唔得，你不停俾負能量佢咯，就係我哋叫你將啲負能量就過俾佢咯。啱啱咧呢半年咧有本新書出咗嚟，叫做連結
英文叫做連結，唔係中文叫做連結嚇。英文咧我唔識讀嗰個字啦，係一個咧猶太人寫，之前咧寫咗人類歷史嘅嗰本書咧，你可能有聽過。佢其中咧佢估計緊咧未來我哋而家 AI 好犀利啊！我哋咧好多手提電話有佢自己嘅嗰個運算嘅模式啊。佢話咧其實整個運算模式向嚟有估計咧，係越嚟叫人咧睇得多憎恨同埋極端嘅信息嘅。佢話喺社交媒體嗰度，佢喺社交媒體佢自己嘅嗰個運算咧就吸引人啊嘛，人哋中意睇啊嘛，你睇得多佢又再俾你睇啊嘛，就係容易咧令人咧睇得多憎恨同埋極端嘅信息嘅。而呢度我哋咁樣睇嘅時候，無怪乎啦，我哋慨嘆啊！有時候呢個世界嘅境況係走向咩極端，所以我哋鼓勵弟兄姊妹啊，教會有 IG 有冇啊？教會 Facebook 有冇啊？你做下樣你都 like 咗好嘅，你點都 at 下佢啊！因為咧根據個運算模式咧，或者會困到俾你啲 friend 睇到教會啲嘢嘅嚇，而咧好過去睇埋啲好垃圾啊，唔知乜嘢嘅嘢。但係呢個就影響緊生命嘅輪子咯。而我哋睇到第9節，佢講到話咧，我哋用舌頭頌讚我哋嘅父，用舌頭咒詛照着神形象被造嘅人，頌讚同埋咒詛同一個口出，我哋嘅弟兄們，這是不應該的。泉源能從一個出口發出甜苦兩樣的水嗎？講呢度之前咧，我自己有個好深嘅反省，就係講到我哋點講説話。我發覺我自己屋企，因為咧我爸爸媽媽讀書唔多嘅，但係佢好鼓勵咧我哋5兄弟姊妹都讀書嘅。細個咧就同我哋講萬官皆下品，就唯有讀書高。其實中國人其實都係咁嘅諗法嘅。嗱，讀得書多咧，或者追求讀書咧，就好追求知識啊！我哋好想知好多嘢，我哋講出咧一啲啱嘅嘢。頭先提過咧，我爸爸90幾歲啦，我平心而論，佢反應慢咗，智力又慢咗，智力衰退，記性咧亦都好弱嘅，並且人咧到咁嘅年紀咧，剛僻一啲，唔係好聽人講嘢嘅。我話我嘅反省就係咩咧？我嘅反省咧就係有時候我應該講一啲聰明嘅説話、啱嘅説話，定係講出一啲係良善嘅説話，對佢好嘅説話。其實有時我哋都會諗嘅，有好多人佢真係唔知乜嘢嘢係啱咩？佢真係唔知乜嘢嘢係錯咩？或者條路點行咩？但係我一路講緊言語嘅影響啊！但係喺呢段關係嘅裏邊嘅，佢未必需要我同佢講一啲我啱嘅嘢，或者話俾佢聽嗰啲係錯嘅嘢。喺關係裏邊，佢話佢需要我聽嘅係啲仁慈嘅嘢，係啲善良嘅嘢，對佢係好過嘅説話。會唔會係咁啊？啱唔啱門啊？我再深一層去諗，我做牧養，我見好多弟兄姊妹有時輔導嘅。有時真係個心好痛嘅，因為好多人咧見到個氹喺度，佢都自己踩落去。但喺輔導室嗰度，我冇理由同佢哋講：喂，聖經係咁講嘅喎，你咁蠢嘅，你唔知道咁嘅嘢嘅。冇錯，佢係需要被教導嘅。但係大部分時間嘅，佢揾得牧師嘅，佢係好想聽翻一個牧師嘅牧養嘅説話、仁慈嘅説話、安慰嘅説話，以致到佢覺得自己並明白被護理，佢可以做一個啱嘅選擇啊！故此説話裏邊成日都錯，我自己覺得雖然我知道佢咁係錯，或者佢應該咁樣做得啱，但我唔會即刻講一啲嗰啲説話先。我選擇有乜嘢良善説話，因為耶穌對嬲尾對我嘅評估就係一個良善同埋忠心嘅僕人啊嘛。我希望嘅，我俾人紀念嘅有一日。唔係我係識得嘢多，希望咧人哋認識我嘅，我係愛咯，我係有愛，我係會對人仁慈咯。正如呢個世界係咪需要多啲仁慈咧？呢個世界需要多啲咧，唔係講話啱定係錯咯，
係需要咧大家多啲嘅仁慈去對待咯。我哋繼續睇落去，呢個就係言語嘅力量、破壞力。頭先提咗好多，其中一個我哋跳下去啊。我哋又跳啊，係啊。啱啱提咗好啊，唔該，我哋又跳啊。啱啱嗰段第9節經文咧，你發覺咧，佢話用舌頭咒詛。第9節，佢就描述到嗱，我哋一班基督徒，雅各書同基督徒講噶嘛，我哋去敬拜讚美上帝係用呢把口，但係同樣地同時間，我哋失足嘅時候，唔覺意嘅時候，我哋去咒詛咧係一個指控嚟噶嘛。咒詛咧係同佢講緊你將來會嘅審判嘅結果係點啊？呢個係咒詛啊嘛。即係例如唔好咁樣講啊。例如話你死蠢嘅，你咧呢一世人都嫁唔出嘅，你咧一定咧冇話邊個咁叻嘅，你一定做唔到嗰啲嘢嘅，冇人會中意啦。呢啲係就係咒詛啦，係帶嚟一個極端咧，一定會令到人哋個結果會係咁嘅説話。而我哋有時候咧，好容易都講到出嚟嘅喎。係啊，我個細女咧，佢講嘢有時候就係咁啊。我個細女咧，佢最中意講啲好極端嘅説話。爸爸，你從來冇一次試過聽我講嘢。哇！即係邊度學翻嚟嘅啫？係啊，你唔會關心我嘅諗法。哇 ！OK 嗱，咁對於我嚟講咧，in somehow咧係一個傷害咧。我聽到就係，因為我就覺得你覺得我係一個唔仁慈嘅父親咯？你係覺得我一個唔會體諒女兒嘅父親咯？嗱，而呢度講咩咧？我就想提一樣嘢，所謂嘅咒詛，呢個真係我自己嘅反省同埋經歷。我教會服侍好多長者，好多長者行動不便嘅，同埋咧，我哋教會嘅年齡層咧都好多弟兄姊妹照顧緊佢嘅行動不便嘅父母。我自己係咯，我媽咪咧84啦，我阿爸93啦。我哋兄弟姊妹咧經常討論我爸媽嘅情況嘅，好似咧父母討論仔女嘅情況咁。但係我俾自己一條rules 嘅，不論討論阿爸咩情況都好咧，我都唔可以喺説話裏邊輕視佢、嘲笑佢，同埋咧輕慢佢。我點樣講説話，爸爸媽媽都好咧，我唔能夠詆毀佢，我唔能夠咧有一個咒詛嘅意味。係啊，或者咧追討埋怨嘅意味喺我父母身上邊。呢個因為我睇到呢段聖經，我睇到咁嘅聖經，我自己要戒備嘅就係話《申命記》咧第27章係講乜嘢？佢話輕慢父母的係點咧？哇，必受咒詛喎！跟住話嘲笑父母、藐視而不聽從父母，谷中嘅烏鴉必啄佢哋嘅眼睛，小鷹也必吃叉喎。更加以弗所書咧提到咧，就係一個正面喺度作兒女嘅，喺主裏邊聽從你嘅父母係理所當然嘅。第一，我哋孝敬父母在世得福，呢個係第一條帶應許嘅誡命。而套用喺言語嗰方面嘅時候咧，我要將自己咧嚟到呢啲經文嘅面前啦。我要同主講，係主啊，我有冇曾經喺言語嗰度，我同阿爸阿媽傾偈，主啊，係帶有一個輕視、嘲笑、藐視嘅意味嘅咧？主啊，求你幫助我，求你潔淨我，求你咧扭轉我。而更加啦，我哋生命嘅裏邊，唔單止我哋會有不尊重父母而嚟嘅言語啦，更加我哋自己會咒我哋自己嘅。有個姊妹佢喺律師行做，同佢傾偈，佢話牧師啊，我唔想做呢份工啦。我話點解啊？咁難得，我老闆不停同我講，我唔適合做呢份工啊。佢話你嘅性格啦唔適合啦，你嘅人品唔適合啦，你嘅能力唔適合啦。佢話哇，令到我自己都覺得好唔適合喺呢啲度做工。我唔應該咧做律師啦，我應該咧走出去做其他嘢啦。以至到佢自己都會覺得自己入錯行
啊，當然好多唔同嘅例子，我會覺得會唔會個老闆係想因此辭退佢，所以咁樣去到去講啦，係啊。但係咧，確實我哋睇到咧，聖經有唔少嘅例子，而同我哋講，我哋有時會因為人哋喺我哋加諸嘅説話，而我哋信咗，限制咗我哋生命上帝工作嘅可能嘅。呢個例子咧，呢度咧好快嘅略過創世記27章，利百加係一個例子。佢願意為個仔好嘅時候，佢寧願自己被咒詛。佢寧願自己被咒詛，寧願嗰個禍患加喺我哋生命嘅裏邊。我哋好多個人咧，都喺我哋成長嘅裏邊，我哋經歷咗好多唔同形式嘅咒詛嘅。可能父母喺我哋生命裏邊所講，佢哋未必係刻意去，但係佢喺我哋生命裏邊帶有傷害嘅説話。可能老師啊，喺我哋生命裏邊咧帶有傷害嘅説話，以致到咧我哋信嗰啲嘅説話。有個弟兄曾經同我講：牧師啊，我結婚嘅時候，有另外一個屬靈嘅長者同我講一樣嘢，佢話：弟兄你結婚好啊，但係你知道你老婆一定叻過你㗎，你老婆咧一定好過你，所以你要俾你老婆去到做大啲啊咁樣。係出於好意嘅，但係個弟兄就覺得：係啊，咁我係咪即使我唔可以有自己嘅呼召啊？我唔可以咧去成全神俾我，一定要支持我太太啊！例如頭先好多嘅例子，呢個咧就成為咧我哋生命裏邊限制。好似啱啱所講嘅話，嗰個生命嘅輪子係出於地獄嘅火燃點，並且咧係佢描述到唔可以靜止嘅邪惡，害死人嘅毒氣，令到我哋嘅生命裏邊就被敗壞，令到呢啲言語咧好似個枷鎖咁放喺我哋生命裏邊，都喺一啲時間會俾仇敵打開，成為謊話同埋憎恨之門。而我哋確實知道，唯有耶穌基督係可以破除我哋人生裏邊各樣嘅咒詛。阿門，阿門，係唯有耶穌基督啊！不管父母嘅關懷，佢誤解而出嘅説話，或者老師出於愛心嘅，佢無意嘅限制咗你嘅話語，或者你自己對於自己嘅限制都好。但係上帝俾我哋嘅將來，神係仁慈嘅天父嚟嘅，佢願意你嘅將來係進入耶穌所俾你嘅豐盛嘅裏邊。你幾咁跟隨神嘅時候，佢俾你嘅恩典同埋祝福就冇限制嘅喺你生命裏邊流露出嚟。故事第9節佢描述到一樣嘢，佢話第10節我哋睇翻落去，佢話頌讚同埋咒詛同一個口出嚟係不應該。第11節佢話泉源能出一個口，人一個口出兩樣嘅水嗎？我嘅弟兄，無花果樹能生橄欖嗎？葡萄樹能結無花果嗎？鹹水也不能流出甜水來。佢近指緊乜嘢呢？既然咧言語個個都有過失，既然咧言語係咁影響一個人生命嘅歷程，既然原來言語咧出嚟好多時候都係破壞嘅能力，我哋自己會去破壞，並且我哋都承受咗人嘅破壞，而我哋都唔能夠控制。一方面讚美神，一方面我哋都會無意地去咒詛或者講開咗唔同嘅説話，所以佢表達咗一個嘅困惑，就係究竟點好啊？如果呢個泉源係污穢嘅時候，我只能夠出泉源污糟水噶啦。佢話如果呢棵係無花果樹，我只能夠生無花果嘅喎，生唔到橄欖嘅喎。葡萄樹又唔能夠結無花果嘅喎。鹹水都唔能夠流出甜水。佢嘅問題係咩呢？佢問題就係，如果一個人心裏邊嘅本質冇變嘅話，佢所講出嚟嘅嘢都係會係衰嘅啦。佢都唔能夠自制去帶出衰嘅啦。阿門。唯有佢內心改變。耶穌話嘛，係啊，心裏邊所充滿嘅，跟住就口裏邊說出來嘛。唯有係一棵好嘅樹，佢先至會結出好嘅果子嚟。呢個所謂好嘅係表示緊咧，第一，按住雅各書，我哋嘅內心要被更新；而按住整個嘅信息係講，我哋真係要重新接受耶穌基督嘅救恩，以致到我哋
基督喺我哋裏邊成形，可以講出一啲我哋咁講似樣似基督嘅説話喺裏邊。而第二嘅就係啱啱所講，要歡迎聖靈嘅膏油臨到我哋，讓我講出恩言。如果按住《使徒行傳》第2章嘅方言嚟去頌讚得到。先講呢個例子，我哋大家都知道《奇異恩典》呢首歌，Amazing Grace。作者呢個 John Newton， 佢未信主做牧師之前咧，佢係一個販賣由非洲販賣叫黑奴上英國嘅船長嚟嘅嚇。所以你哋睇到條船咧嗱，我哋知道咧第一嗰啲非洲人嚟嘅，唔識聽英文嘅。第二咧喺船嘅好惡劣嘅環境咧，佢係要吩咐佢哋做嘢嘅。嗱，試下諗下啦，唔好話我哋係船長，你喺街市啊，你喺街市叫人做嘢，或者你喺工廠叫人做，好多嘅時候咧，嗰啲未信主嘅人都粗言穢語噶嘛，有乜嘢説話都講嘅時候，可以詆毀去推動嘅嘢，最中意就講出嚟嘅。但係咧有一次嘅海難即係典籍記載話有11日嘅大風暴，我哋希望下個禮拜唔會咁勁啊，2日就完啦。有11日嘅大風暴，佢將近要死嘅時候，佢做咗一個祈禱，佢話：係啊，我唔知自己可唔可以喺呢個風暴裏面存活，但係上帝，如果我能夠有翻條命嘅時候，你使用我，我願意獻身俾你。故此咧，佢之後就信咗主啦。長話短説啦，佢咧後尾更加咧，因為佢自己做過奴隸啊嘛，所以咧佢反省翻嘅時候，去到議會裏邊咧，又咧去到做一個嘅奴隸嘅平權啊咁。佢寫咗首即係已經傳頌到今日喺好多場合唱嘅詩歌，歌詞係幾咁美妙啊！佢話奇異恩典何等甘甜，前可失喪尋回。第2節話佢話我之前係瞎眼嘅，但係而家可以看見，全部嘅描述，我哋點能夠諗到係一個咁樣講粗口爛舌嘅奴隸販子個口裏邊講出嚟嘅説話？但係因為佢信咗耶穌，因為佢重生，佢就能夠講出恩言。今日我個祈禱，我願意大家回應其中一樣嘢。如果有時候你都失腳講粗口，爆1、2句，你話哎呀我真係無心之失啊！哎呀，但係你發覺你真係控制唔到喎。係喺嗰啲場合，我就會用1個字、2個字或者咁樣哈利路亞咁樣講咗出嚟嘅話，今日你嚟啊！你將呢樣嘢帶到嚟台前，嚟到獻俾上帝話係神啊！我唔願意容許啊！頭先嗰個詩歌好好啊，任意妄為，覺得自己控制唔到就繼續去做嘅罪，去到纏繞我覺得控制唔到就有時我哋諗我繼續講咯。你話今日我唔願意咁啦，我唔願意任意妄為喺嗰個罪過裏邊粗言穢語啦。神啊，我願意嚟到你面前，你嘅靈充滿我啦。而第二段聖經我想同大家睇嘅就係咧《使徒行傳》第2章1至4節，我哋神召會應該好熟嘅。嗰度咧就講緊五旬節當日點解同今日嘅主題有關呢？就係第3節嗰度話，忽然之間聖靈降臨咧，係描述到有咩舌頭如火焰嘅。好多解經家嘗試去點解釋啊？有啲人真係覺得咧係睇得見嘅。我哋中國人話珠環利一樣，係啊，喺頭上邊淋到。但係我哋更加知道係個屬靈嘅意味，係講緊咧更新佢哋嘅言語。耶穌話嘛，當佢嚟嘅時候，要用火洗禮俾佢哋啊嘛，揚淨簸箕啊嘛。而呢個咧就係嗰個嘅經歷。所以呢度咧就當聖靈充滿咧，佢哋有新嘅話語。我哋知道我哋能夠講按住聖靈嘅感動講出方言，頌讚神，成為禱告嘅言語，讚頌神嘅言語。阿門。更加有聯繫咧，就係後邊嗰段經文。2章第26節啊，嗰度就係彼得被聖靈充滿講出話，神說末後日子佢要澆灌佢嘅靈之後，而更加佢再同嗰一班唔知道發生乜嘢事嘅猶太人或者外邦人描述嘅事情嘅時候，佢就攞咗詩篇第16篇第9節呢段經文去到講，佢就話我嘅心歡喜，我嘅舌頭快樂，我嘅肉身
要安居喺指望裏邊。佢當時經歷聖靈充滿，講出方言，稱頌神偉大，而佢起嚟同人解釋，佢就去用呢首詩篇16篇去讚頌神，話：哇！我嘅心歡喜，我嘅舌頭快樂啊！並且我肉身要安然居住。喺秋次咧，我哋知道啦，使徒行傳希臘文寫70士譯本第16節詩篇第9節嗰度講咩？我嘅心歡喜，我嘅靈快樂，而我嘅肉身安然居住。你睇唔同嘅譯本咧，佢哋都會有個附注嘅。佢話呢個舌頭可以譯作靈，呢個靈可以譯作舌頭。而我哋咁樣睇，我哋就晾埋雅各書知道一樣嘢，舌頭就係同我哋嘅靈連結嘅器官。OK， 我落呢個總結。如果我要我嘅靈性興旺嘅話，我要成日喺嘴唇裏邊讚頌神。阿門。如果我要我靈性興旺嘅話，我唔係淨係睇聖經啊，我要真係讀經文咁讀聖經出嚟。阿門，阿門。如果我要靈性興旺嘅話，我喺個嘴唇嘅裏邊，我要學習稱頌神，俾聖靈膏油。如果我用個5重中嘅眼界去睇，我要多啲講方言，我要多啲喺靈裏邊禱告。保羅話係啊，我講方言比眾人都多。保羅話咧，講方言原係造就自己嘛，造就係表示緊一個嗰個有意思係火爐裏邊燒啊，或者我哋咧踩油 warm up 咁，哇！每日起身要用方言禱告，起碼15分鐘啊！呢個唔係我講噶，呢個係潘凌卓小姐，就係九龍城寨嘅嗰位嘅偉人啦，係咪風著都係咁？其實係嗰本書追龍佢就話侍奉冇突破，但係佢睇到經文話講方言，佢就決定每日係朝早起身用15分鐘喺靈裏邊用方言禱告。佢就發覺咦，好多時上帝有突破帶嚟喺你生命裏邊。所以今日我邀請你，呢個信息要結束啦。如果我哋嘅言語係要成為人嘅祝福，深挖我哋經常話傳福音唔係用把口講，係用個生命嘅。其實個意思用把口講就係唔係用口講福音嘅信息，但係好多時候人喺你唔講福音信息嘅時候，聽你點講嘢嘅。呢個就係你嘅生命啦，又係用你生命點去傳嘅。今日你好想係主啊，潔淨我嘅舌頭啊，好傳統嘅5重宗話要得着聖靈充滿，就係要降服舌頭嘅主權啊嘛，將你舌頭嘅主權降服，話鬆開佢，係啊，唔好嚟。嗱，後尾我今日講嘅就係將你嘅談吐嘅主權交俾上帝，受咗唔同人嘅喺言語上嘅傷害啊，交俾上帝。我點樣面對啱啱講孩提嘅時候，父母藉住話語加喺我生命嘅傷害咧？我唔係同阿爸阿媽講數喎，我係嚟到拎俾耶穌，求神醫治我，喺靈裏邊禱告咯，方言咯，搞掂咗我自己咯，我就可以用一個有基督嘅我嚟到去照顧我爸爸媽媽咯。係唔容易噶，係每次都覺得想縮翻埋個被竇噶，但係主嘅恩典夠用。阿門，阿門。讚美主。我咧會想請敬拜隊喺度準備，佢會帶我哋唱翻頭先咧嗰首國語歌，獻上我哋嘅心。呢個時候係我哋獻上自己嘅時候。呢個確實我哋咧要再嚟到神面前。第一，我哋真係認我有隱而未見現嘅口裏邊去講過錯。點解？我哋有時個口冇講，心裏邊不停咒。好好啊，你咁樣已經，但係我哋更加求主幫助我哋潔淨我哋心。一有咁嘅心思去咒人，我知道呢個唔係從父上帝而嚟。仇敵魔鬼係晝夜控訴弟兄嘅。如果我咁樣都咒人咧，我就同佢同火噶啦，我都願意行喺基督嘅主權底下去。同埋，如果你真係成日任意妄為，覺得我講下粗言穢語啦，打信息好似擦邊球咁樣，係啊，擦下一啲衰嘅説話啦。主啊，幫助我哋一陣間咧，喺呢首詩歌完咗一段時間咧，我邀請你出到嚟台前，或者有牧者祈禱，或者冇，
但我諗最重要嘅一樣嘢係你願意嚟到神面前咯。係啊，同樣地第二樣嘢就話係啊，主啊，我求你更新我言語，有時候對住我嘅親人、仔女好、夫婦好、父母好，我唔知點樣講啲好嘅嘢，我唔識點教你啊。但係如果你願意話係啊，主，我將我舌頭嘅主權交俾你，主啊，你煉淨我嘅嘴巴。係啊，冇人能夠控制得到嘅。既然係咁，我俾你控制咯，耶穌。我俾你控制啊，耶穌，因為你係我嘅主嘛。啊，呢首歌啊講一切，今日講嘅一切一部分就係舌頭。主，我交俾你。同你話主啊，我要啷個油啊，我把口要啷油啊。不管係講祝福人嘅說話，不管為你做見證都好，我求聖靈你充滿我，用你嘅膏油由我嘴巴開始充滿我嘅全人。一陣你都出到嚟啊，好唔好啊？我哋一齊起身讚美耶穌。天父，我哋頌讚你自己嘅恩典。今日喺呢度，你係阿爸天父，你嘅恩典係足夠我哋用。你耶和華以勒喺你嘅聖山上邊係必然有預備。我哋今日嚟到你嘅聖壇之前，我哋嚟尊崇你，我哋尊崇你嘅話語係帶嚟亮光，我哋尊崇你嘅同在係喚醒人嘅心，我哋尊崇你自己嘅大能係能夠釋放我哋喺各個嘅咒詛同埋捆綁裏邊，我哋就嚟到尊崇你、榮耀你。我哋嚟同你講，我哋願意將我哋自己生命獻俾你。係啊，主啊，我曾經喺話語上面得罪人、傷害自己、潑水難收，唔知點收科嘅。主啊，我求你啊，你係一個復還嘅神，你係俾個人第二次機會嘅神啊！我哋願意咧嚟到你面前嘅，我求你自己施恩拯救嗰啲我因為言語而破壞咗嘅關係。主啊，同人哋主，我有任意妄為，成日咧都係咧，我忍唔住要講一啲唔好嘅說話，自己都講得出嚟係意外嘅。主啊，我願意將舌頭嘅主權降服俾你。而上帝喺我心裏邊咧都有好多嘅傷痕，以至到我受傷咗，我就傳遞咗俾其他周圍嘅人。今日聖靈你嚟醫治我，我願意承認呢個傷害。而我願意成為祝福嘅管道，用你聖靈嘅膏油充滿我。我多謝讚美你，我多謝讚美。哈利路亞，副歌起。